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收睇道聽好味道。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個蘿蔔糕。咁呢一個蘿蔔糕咧，應該可以話係呢一個2.0嚟嘅，因為早幾年咧我拍咗條片，咁嗰陣時整個蘿蔔糕。咁但係今次整我發覺，咦，好似處理個方法咧易處理啲。咁啊，因為今次我會做咩咧？就係做個漿出嚟嘅，跟住再溝埋佢。個程序咧就冇咁複雜，但係出嚟個味道咧一樣咁好，所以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呢一個蘿蔔糕。個配方係咩咧？黃金比例嘅蘿蔔糕咧。咁何謂黃金比例咧？4:2.51， 4份蘿蔔2.5份水1份粉。咁呢個咧就係個黃金比例啦。打個比喻啊，如果我用到1000 gram 嘅蘿蔔肉啊嚇，1000 gram 嘅蘿蔔肉。咁2.5份水咪大概出嚟600ml 啦，跟住而粉咧就會用到200 gram， 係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大概嗰個比例啦。如果我啲數啱嘅話，諗下又唔係好啱喎。如果呢個1000 gram 嘅蘿蔔咧，水大概係2.5，即係。好啦，關於呢個黃金比例咧，我用手寫出嚟咧，先至明白。嗱，1001 gram 呢度咧，大概係1001 gram 嘅蘿蔔啦，咁就水啦，係700ml 嘅水，連同275 gram 嘅粉，呢個就係個黃金比例啦。點解揀個靚蘿蔔咧？就係要光滑啦、聚手啦 ，OK 冇爛嘅，咁我係即係個靚蘿蔔。咁而料啦，我選擇咗啲乜嘢咧？有冬菇、蝦米、瑤柱同埋臘腸，係咁多啦。咁如果有嘅咧，大家可以咧配翻啲潤腸都得嘅。但係今日呢個咧就係我嘅做法，因為我覺得咁樣做出嚟咧就清新啲、香口啲。咁但係如果大家中意落呢個臘肉啊、潤腸啊，悉隨尊便，視乎大家嘅口味。OK， 好啦，首先要蒸一蒸啲臘味先啊。臘腸、蝦米、瑤柱咧，抌入個蒸爐蒸一蒸佢，蒸佢20分鐘，咁 OK 噶啦。嗱，蒸緊啲料嗰陣時咧，而家咧係時候要批啲蘿蔔啦。咁呢個都 OK， 呢個都可以，好多水。都好聚咧，咁而家咧就將佢切條啦。哇！呢個蘿蔔 OK，feel 到嗰種靚，因為拖落去咧，你見到個心夠聚手 ，very good。咁而家咧將佢切啦，切到點咧？好似筷子咁大嘅，大概咁樣啦，咁嘅 size 就 OK 啦。搞掂，咁而家等埋嗰啲料 ready 咧，就可以開波啦。跟住落嚟咧，準備定啲紅葱頭啦，切片就得噶啦。好啦。呢度咧蒸咗大概20分鐘，攤一攤佢先。切埋啲冬菇去。咁而家咧就將啲冬菇嘅丁咧切咗去。呢啲咧就唔會要噶啦，咁攞嚟煲湯啦。將佢切一粒粒。
啲臘腸咧就開2刀，跟住咧都係切1粒粒。2條。咁蒸完啲臘腸咧係易切好多㗎嚇，嚟啦！但係要攤凍佢，因為好鬼辣手嘅開頭。啲蝦米咧研一研碎佢，700 ml 嘅水咧就倒1半落去350 ml， 加少少糖落去啦，鹽啦，淡啲，少少就夠啦。雞粉，同埋咧胡椒粉。咁而家做咩咧？就係處理個蘿蔔。水滾之後咧，就可以揼埋啲蘿蔔落去㗎啦。水滾，倒埋啲蘿蔔落去啦，煮一煮啲蘿蔔。好，煮一煮佢。呢度咧半熟透就得㗎啦，所以呢一邊咧就要開始煮嗰個料。我咧就中意用乜嘢咧？就係用呢一個，可以落油啦，我就落黑毛豬油，咁就會香啲嘅。爆一爆啲紅葱頭先，開翻個細火。如果唔係咧，好易燶啲紅葱頭，爆啲香味出嚟。就落啲冬菇啦。好啊，啲瑤柱，炒翻乾身少少先，埋啲臘味、臘腸啊咁樣，啲酒落去，令到佢香啲。熄火，咁啊可以倒出嚟啦。嗱，攞翻個大啲嘅兜，倒埋啲水落去，攪攪佢。頭先啲蝦米水同瑤柱水咧都唔好嘥。呢度落275 gram 嘅粉，而家咧就將個粉慢慢擺落去啦。咁搞到佢咧食晒，
啲粉，咁就得㗎啦。OK， 第二次分3次啦，佢就會慢慢食晒入去嘅。OK， 呢度咧就熄火啦，啲蘿蔔差唔多啦。嗱，個漿就會咁噶啦，係咪？而家咧就將佢啲蘿蔔就撞落去啦，不2殼、3殼，搞搞佢。同埋啲蘿蔔咧唔收咁熟嘅。逐啲擺落去。嗱，我感覺到咧啲粉咧稀咗少少，所以咧我就補多少少粘米粉落去。咁而家咧就啱數啲啦。而家就啱。OK。嗱，咁咧就好似咁啦個狀態，啲沙律咁樣，咁啊正。咁就開始分啦。OK， 睇先，哇，會似模似樣啦，哎 ，very nice， 仲有，好啦，咁呢幾底蘿蔔糕咧，咁啊完成嘅啦。咁如果而家食咧，咁啊最 fit， 因為咧可以攞隻匙羹筆落去，落啲辣椒，咁就好味噶啦。如果你想煎嚟食嘅話咧，最好就攤凍佢，跟住咧擺入雪櫃雪1晚，第2日攞翻出嚟切嚟食，咁啊最好噶啦。希望大家中意呢一個蘿蔔糕啦〜